好啦，我哋而家講到 Scrum Flow， 咁就係成個 Scrum 嘅流程係點樣啦？咁喺之前嘅課堂大家都分享過啦，係 Scrum 其實係一個 incremental 嘅 approach， 咁其實就話佢將成個 development 咧分開做好多個唔同嘅小單元，然後每一個小單元咧一路一步咁做，又再加起上嚟咧就成個產品可以做到出嚟咯。咁佢每一個小單元就叫做一個 increment 啦。咁咧佢有一個特別嘅名詞嘅，成個開發個週期佢叫呢個 sprint 咯。咁換句説話嚟講咧，咁你就會經過好多個唔同嘅 sprint 咧，就做出唔同嘅 increment， 最後加起上嚟咧就變成你嘅產品。嗰 sprint 嘅時間就通常比較短嘅，講緊係一個星期啊到一個月左右嘅啫。咁譬如佢呢個例啦，喺個圖大家睇到啦，或者我哋呢個產品咧就經過4個步驟，又經過4次，咁就用4個小單元咧就做成最終個產品出嚟。咁就所謂分開 sprint 1啦、sprint 2、sprint 3、sprint 4咁樣啦。咁就其實每一個 sprint 裏邊咧，需要做嘅嘢咧都係一樣嘅，所以所謂嘅 iterative 啦，你只可以重複相同嘅 events 啦、相同嘅 artifacts 啦，咁嚟睇嘅。咁就或者我哋詳細少少睇啊，做每一個 cycle， 做每一個 sprint 嘅 development cycle， 佢會做啲咩嘢啦？咁呢個就所謂嘅 sprint flow 啦，裏邊就包含晒好幾個 events 嘅，而每次都係一模一樣咁樣做法嘅。咁其實每一個 event 咧，或者每一個 artifact 咧，我哋稍後咧都會再詳細講。咁而家俾大家一個大嘅概念啦。咁成個 sprint 嘅流程會係點樣啦？咁第一步就係個所謂嘅 product backlog。product backlog 就係成個 Scrum 唯一一份 document 㗎啦。喺 Scrum 嚟講，其實唔強調一啲文件嘅。咁所以呢一份咧係佢唯一一份嘅 document。所有關產品嘅需求啊，要做嘅嘢咧，一切都放晒喺個 product backlog 上邊嘅啦。咁當你有咗呢個 product backlog 之後咧，就開始做你嗰個development 嗰個 planning 啦。我哋叫做 sprint planning 啦。咁嘅意思咧就係話喺 product backlog 裏邊咧，就揀一啲 priority 高嘅 item 咧，就放落嚟呢一次 sprint 裏邊做。咁所揀選到嘅 item 咧，佢就會放咗落個叫做 sprint backlog 嗰度。咁通常放咗落 sprint backlog 之後咧，就會再拆細咗一啲 task 咧，就個 development team 嘅人咧就會攞啲 task 嚟做啦。咁就正式進入嗰個開發測試嗰個週期啦。咁喺嗰個開發測試途中咧，每一日咧都有一個叫做 daily scrum 嘅。其實一個好短嘅會議，就係大概係15分鐘。咁就係由所有 team member 坐埋一齊啦。咁然後大家講下琴日做咗啲乜嘢，遇到啲咩困難。咁今日我打算做啲咩嘢，就咁簡單嘅啦。佢唔係一個講緊一個匯報翻呢個進展進程嘅嘢嚟嘅，即係純粹係喺 team member 之間咧互相交流翻一下，咁由大家清楚大家做緊啲咩嘢，又配合起上嚟咧，就最終咧做到最後嗰個 increment 出嚟。咁喺做完嗰個 increment 之後咧，就會有一個叫 sprint review 啦。咁咧就係由啲 product owner 咧邀請翻相關嘅 stakeholder 咧或者 user 咧就嚟坐低，咁就 development team 咧就通常都會做個 demo 俾佢睇㗎啦。我咁呢個 sprint 我做咗咁多嘢啦，做出嚟個效果點樣，或者佢哋都試下啦。咁通常一個比較開放啲嘅，唔係一個收貨嘅，唔係所謂嘅 acceptance test 嚟嘅，咁就係即係一個交流嘅啫，鼓勵啲 end user 多啲俾翻啲 comment feedback 咯。咁就當傾下偈又俾佢試下產品又就叫佢俾翻啲意見。咁係一個咁嘅形式嘅會議啦，就強調唔係一個 UAT 嚟嘅，唔係一個 user acceptance test 嚟嘅。咁喺做完呢個 review 之後啦，攞好晒feedback 咧，咁佢就開始做一個叫做 sprint retrospective 啦。咁就係話自己內部成個 Scrum team 咧坐翻埋傾一傾喺呢個 sprint 今次呢個 sprint 裏邊我哋做成點樣，有咩地方可以改善嘅地方。咁就完咗呢個之後咧，就開始下一個 sprint 嘅。